早上好啊！哇，大件事大件事！我一瞓醒覺就刷爆咗我個視頻號啦！哇，號碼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冇話咩黑粉攻擊你啊！其實你根本就冇粉絲啊，你知唔知噶？睇馬騮戲嘅人就特別多，邊個唔中意睇人哋嘈交啊？從秀恩愛到嗌交呢場戰爭啊，係人都中意睇啦，就係你隔籬鄰舍親戚朋友都中意睇啦。你冇話人哋阿鹹伯係衰佬啊，其實你都一樣衰噶。每一個女人呢，你想揾一個有錢人，唔想做呢係啱嘅，呢個係自己個選擇啊。但係你話去街市嗰度隨便去撈，就撈一個富豪呢，咁就要睇自己個命水啦。哇！你個鹹濕伯70幾歲啦，又唔做嘢，靠個400幾萬食利息嘅人，你諗住個400幾萬係咪你阿鹹伯一個人個先？如果係佢嘅，點可能攞唔返嚟啊？但係家家有本難念個經啊！我哋睇馬騮戲個人就係睇你點衰啫，唔會睇你啊個450萬係點樣攞得到噶。再有一個，你唔去報東張，你點會死啊？邊個話俾我哋大家知？離婚個女人一嫁俾個老公，個老公個財產就係我哋噶。我都未曾聽講過，就係只係聽到你先咁有自信啊去做呢件事。你唔去上東張，你唔搞直播，點會咁多人去睇馬騮戲啊？家醜冇外揚啊，但係你而家讓我全世界都知啦。呢啲唔係最重要啊，最重要呢，你從秀恩愛要養阿伯，要擺地攤，又要講得幾好幾好，天花龍鳳咁好啊！你依家又開始個直播咁樣去鬧你個老公仔呢，遲早會死嘅，唔係黑粉逼死你哋啊，而係你自己個做法啊，告激個行為啊，去逼死你呢個鹹伯啊，真係會出人命噶！唔信你睇住你啊！一個人你真係愛你個阿伯咩？你真係愛佢，你要同佢收皮，冇開直播啦，平靜緊過多2-3年先啦，等佢個仔女睇到你個誠心誠意先會有。